Hello，大家好啊，我係 Ray 啊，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周大福炒金炒窿咗62億呢件事啦。好多人都有問我，喂 Ray，其實你做黃金做咗咁多年啦，喂周大福都炒窿喎，件事你點睇啊？咁老實咁講啦，見到呢個新聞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有少少驚訝嘅，但唔係驚訝佢話炒窿黃金嘅，而係覺得哇好標頭黨呢一件事。咁因為咧每日都睇住個金價升升跌跌啦，都好清楚佢呢62億其實係點樣出嚟啦。不過今日我唔係話用一個財經記者啊，或者係普通食花生咁樣同你講，哇係喎佢炒輸咗喎，好渣啊咁樣，並唔係咁樣講嘅，而係同你講一講翻周大福佢到底因為啲咩嘢嘅策略去產生呢一個虧損咧，同埋我可以喺呢一件事度得到啲咩嘢嘅教訓咧？無論你係有做一個實金嘅投資，紙黃金，定係做一個電子嘅交易，呢條片嘅含金量都極高啊！建議你可以係收藏咗佢先，嚟緊之後慢慢睇翻啦。首先第一樣嘢講翻先啦，周大福咧其實佢唔係炒窿咗，唔係炒輸咗啊，佢係對沖輸咗錢啊。咁其實成件事咧本質上咧係完全唔同嘅兩樣嘢嚟㗎。咁炒金嘅話咧係你主動向一個金價嘅方向落出一個注碼，咁但係對沖嘅話咧，其實係為咗保護翻你現有嘅存庫做一個反方向嘅部署嘅。咁周大福大家都知啦，手頭上咧一定會有好多嘅實物黃金嘅存庫㗎啦。咁佢哋咧就會怕黃金跌嘅噃，咁就會透過一個借金嘅形式建立一個空頭嘅倉位。其實本質上咧佢哋嘅邏輯係啱嘅，咁但係咧就出咗一個問題啦。咁周大福咧犯咗幾個致命錯誤嘅。咁首先第一個就係佢嘅對沖比率過高啦。其實佢忽略咗一個咧成個金市嘅趨勢啊！喺2025年啊，咁周大福嘅財報嗰度都顯示啦，佢哋黃金嘅對沖比率咧，其實係去到55.4%嘅。咁意味住咩咧？佢哋手頭上嘅黃金咧，有超過一半嘅存庫咧，都攞咗嚟一個對沖，就沽翻貨出去做一個空頭嘅對沖喎。咁各位咧，大家做一個投資嘅時候，第一件事要做咩嘅分析咧？就係首先要判斷翻嘅趨勢啦。咁喺2024年嘅時候啊，黃金咧其實不論係月線啦、週線啦、日線啦，其實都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嚟嘅。再加埋基本面上面啦，聯準會嘅降息嘅預期啦，當其時嘅地緣政治升溫啊，同埋唔同國家嘅央行咧都喺度瘋狂買金啊。不論係基本面、技術面啊，都好明確咁話俾你聽，嚟緊咧會有一個超級大嘅牛市㗎啦。喺一個咁明確上升嘅趨勢當中，你都將55%嘅存庫攞嚟做一個對沖，比較明顯唔係咁合適嘅決定啦呢一個。咁但係當然啦，我都明白啦，周大福咧佢會有翻佢自己嘅機制喺度嘅。咁嗰個機制並唔係話一時三刻根據市況可以咁靈活調節嘅。咁佢第二個錯誤嘅問題啦，咁睇咗黃金嘅分析啊圖表咁多年啦，咁亦都清楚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啦。無論你本身嘅策略幾好都好啊，咁所有嘅策略都必須要係動態處理，而唔係靜態處理啊。你本身嘅對沖策略係啱嘅，周大福，因為佢作為一個零售商啦，要做一個沽空嘅對沖係合理嘅、正確嘅。咁就但係你冇理由睇住個金價一路升、一路沽、一路升、一路沽咁樣做翻落去㗎嘛。咁其實佢有冇做咗一個補救咧？有嘅，不過就係太慢啦。睇翻啦，佢去到2026年嘅財報嘅時候咧，先至將佢嘅對沖比率咧減翻到去39%。呢個調整方向啱嘅，但係嘅時間就有少少太遲啦。咁所以咧就變相咧佢係輸咗一個62億嘅對沖。咁當然啦，帳面上叫做62億嘅虧損啦，但係其實實際上咧佢嘅純利咧都係去到加幾億嘅。哪怕對沖輸咗，佢都係賺錢嘅。呢一個係，不過呢一個如果係可以靈活動態調節嘅話咧，就可以避免呢一件事發生嘅。簡單介紹完個背景啦，咁其他睇到啲財經博主都會同你講翻啦。周大福呢一個係一個會計嘅幻覺嚟嘅啫，唔使擔心啊。呢一個我都部分同意嘅。咁但係咧作為睇黃金專業嘅人士咧，會有更加多唔同深層次嘅觀點俾到大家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啦。喂，會計嘅虧損係咪真係虧損咧？當然而家可能係帳面上嘅輸，咁但係咧到將來可能有機會變成一個真實嘅虧損嘅喎。喺周大福金價升值嘅時候咧，你冇賣到出去，但係有冇諗過一個問題？若果金價暴跌翻落嚟，會發生咩事咧？而家就已經正係發生咗㗎啦。喺今年嘅第二季，黃金由高位咧急速回落㗎啦。咁如果周大福佢每一日入貨進入存庫嘅時候，嘅潛在盈利就瞬間咧變做一個真實嘅虧損嘅啦。咁再加埋咧佢一個對沖嘅空頭咧，其實都已經停咗落嚟啦。咁呢個時候咧反而又冇咗一個嘅保護喺度喎。咁我嘅觀點咧，其實就係周大福佢而家最大嘅風險咧並唔係過去嘅62億啦，而係應該着眼於未來。國際黃金大概係4000美元，一直橫行咗一段時間嘅階段，到底嘅金價已經觸底未呢？
會唔會有一個反彈嘅趨勢出現呢？定係會繼續落翻落去呢？咁另外第二個觀點就係暴露咗一個傳統珠寶商喺極端行情下嘅結構嘅陷阱啦。因為其實過去嗰2年好多人都會同你講，黃金係經歷緊一個百年一遇嘅單邊大行情啦。喺一個咁大嘅單邊行情當中仲用翻一個固定嘅比率去進行一個對沖嘅策略呢，呢個仲係咪一個有效嘅策略呢？咁周大福佢並唔係嘅交易員撳錯掣，而係成個佢嘅風控架構咧都已經係錯失咗呢一個超級牛市嘅行情啦。對一個傳統行業嚟講，呢個可以話係一個好大嘅黑天鵝事件。咁但係作為一間上市公司嚟講，佢對於呢一個黑天鵝事件竟然係冇一個任何嘅預防嘅架構啊，甚至乎一個應對嘅策略咧，呢一度咧嚟緊可能佢都會慢慢咁加翻落去啦，因為已經經歷咗中咗招嘅啦今次。好啦，咁講完周大福啦，就去翻觀眾嘅身上啦。咁周大福贏錢輸錢其實都唔關事㗎啦，嘅距離太遠咯，到一般嘅觀眾咧又會有啲咩提示咧？無論你其實而家係買緊實金金條啊，定係做緊電子交易啊，定係做緊紙黃金嘅咧，都會有幾個嘅總結嘅精華可以俾到大家㗎喎。咁首先第一樣嘢啦，千祈唔好逆市對抗啦。咁如果你手頭上咧有做緊揸貨嘅黃金嘅，你可以咧判斷翻嚟緊嘅趨勢到底係咪仲可以繼續去保持呢個黃金嘅多頭部位啊？定係可以係鎖定咗佢嚟利潤先呢？咁其實咧，周大福咧就係一個好好嘅反面教材啦。正確嘅做法咧，喺上升嘅趨勢當中咧，可以用一個移動止損去保護翻你嘅利潤啦。咁反方向嘅部位咧，亦都可以用嚟鎖定翻你嘅利潤嘅。咁現時啦，係作為一個調整期嘅階段，係最好嘅做法。觀望保留翻你嗰個現金流喺度，等佢一個突破嘅時候啦，不論係上升定係下降都好，你都會有一個現金可以作為一個投資嘅部署啦。咁第二個啦，對沖嘅比率咧，最好就跟翻市場嘅動態去作出一個調整啦，就唔好話我之前設定咗個年頭嘅到年尾嘅一直 keep 住跟。其實所有嘅投資咧，都係需要你定期去檢討檢視一下你現時嘅策略喺而家呢個嘅市況行得通咧，有冇需要一個調整咧？呢一個係動態去檢視翻自己嘅策略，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好啦，咁第三個啦，就係要分翻清啦，交易同投資嘅對沖需求啊。如果你作為一個長期嘅實金投資持有者啊，咁其實咧你係冇一個對沖嘅需要嘅。首先你唔係周大福咁樣需要有一個交易，你係將黃金作為一個對沖嘅。咁但係如果你一個實金嘅投資持有，你嘅黃金本身就係攞嚟平衡翻你資產配置當中嘅風險，而你又再為黃金再做一個保險，再去對沖多次嘅黃金實金嘅話咧，就完完全全係多此一舉嘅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做一個短線交易有槓桿嘅話咧，就要適當地做翻一個風險嘅管理啦，同埋咧要設定好你嘅止損，並且嚴格執行啦。周大福呢62億啦，表面上睇就係一個會計上嘅問題啦，咁但係深層次再睇翻落去啦，其實係佢哋一個風控策略喺一個大單邊行情下嘅全面失控啊。咁作為一個黃金分析師，咁亦都認為啦，喺一個明確嘅趨勢底下啦，千祈唔好再用一個固定既有嘅態度去同市場嘅力量對抗啦。普通投資者咧就最需要記住咧就一個嘢嘅啫，順勢而為，動態管理啊，就千祈唔好咧將你嗰個嘅對沖變成一個最大嘅風險來源喎。如果你想同我一齊咧，每日學更加多嘅投資知識，提高你嘅財務智商嘅話咧，記得咧訂閱我哋嘅頻道，為你帶嚟一個最新嘅資訊。我係 Raydo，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